香港人學咩都要快，就連學英文都唔例外，所以市面上好多速成班啦、嬰兒拼音班都深受家長嘅歡迎。但係語言學習真係可以速成？拼音太早學有咩問題呢？今集咧，我哋就集中講下英文發音，探討下點解有啲人咧花咗大量嘅金錢同埋時間去學英文啦，但係成效依然唔理想。Hello， 大家好，我係 Miss Ellie， 美國註冊嘅讀寫治療師，喺香港執業超過10年，專門處理英文讀寫障礙問題。呢個頻道係關於學英文同埋兒童心理學嘅。今集咧，我就會講下我執業以嚟見到嘅人經常犯嘅錯誤，同埋影響住小朋友英文學習嘅3個主要原因，同埋回答一啲咧我經常被問到嘅問題。記得睇到最後啊！常見錯誤1：趕進度，英文基本嘅發音，例如 vowels 都未分得清嘅情況底下就學第二樣嘢。小朋友嘅語言發展個個唔同，啱啱學講嘢嘅小朋友大概歲零左右啦，佢口腔嘅肌肉咧其實仲發展緊，勉強太早學嘅話咧，小朋友會好挫敗，冇成功感，然後就開始抗拒。如果喺呢個時候家長覺得小朋友都學咗咁耐啦，佢應該識㗎啦，又或者不如轉下個內容，等佢冇咁悶啦，跟住就教佢下一樣嘢咧，就會令到小朋友嘅發音基礎唔穩固。舉個例 ，vowels 即係英文嘅響音，其實真係唔容易發得準，加上廣東話係 first language 嘅話咧，就更加會有影響。如果英文最基本嘅 vowels 個發音都係錯嘅，例如個 r 同埋個 a 係分唔到嘅 ，man 同埋 man。pan 同埋 pan 都讀成一樣，然後讀啲字咧又冇 clusters 喎，即係例如 black 就讀咗 back， 不但影響溝通，對佢之後學一啲高階嘅技巧，例如 reading comprehension 同埋 writing 咧，都會有學極唔好嘅情況嘅喎。所以你周不時都聽到人講 phonics 我學咗好多年㗎啦，同埋學咗好多套添，但係串字咧都係好差啦，跟住 reading comprehension 又做唔好喎。咁係因為咧語言嘅學習咧其實係環環相扣嘅，佢有一個次序喺度，佢同 BB 嘅一啲發展係一樣，冇得拔苗助長。佢幾多歲識得行，幾多歲去戒片，其實呢啲你都冇得夾硬嚟嘅。你能夠做嘅咧就係不斷咁樣去觀察啦，睇下佢幾時係 ready， 然之後咧再俾機會佢去練習啦。第二，着重寫同埋睇呢啲可以衡量嘅嘢，例如 spelling 同 grammar， 忽略聽力訓練 ear training 嘅重要性。ear training 咧係你分辨音素嘅能力，要有輸入先會有輸出嘅。年紀細嘅小朋友咧就越係要着重 ear training， 因為咧佢聽到好多咧大人聽唔到嘅音嘅喎。出世頭幾年咧，除咗佢嘅 first language 啦，佢仲會聽到其他語文嘅音嘅喎。咁呢個能力咧去到8、9歲左右咧就冇㗎啦。咁所以細個嘅時候咧，其實要集中咧俾佢聽多啲 podcast， 一啲讀故事嘅機，或者係書，盡量買點讀筆啦，然後去鼓勵小朋友去模仿去讀啦。咁但係咧模仿唔到都唔緊要嘅，聽多啲就好啦。最緊要係有趣。而我頭先講嘅第一個問題，vowels 又分唔清，講啲字有冇 clusters 咧，其實 ear training 咧係完全解決到嘅。ear training 咧其實係亦都係我成日都講嘅 phonemic awareness 語音意識嘅訓練。咁即係咧你對英文音素嘅敏感度。咁呢樣嘢咧其實係好難去教，亦都好難去量化。加上咧有啲小朋友係 visual learners 嘅時候咧，你好似同佢講嘢佢聽唔到嘅喎，或者係你教佢讀一個音佢好似聽唔到。但係如果你叫佢跟住做一個動作，或者俾個圖像去睇咧，佢就明㗎咯喎。呢啲就係我哋治療層面成日講嘅多感官教學法。咁喺學英文拼音裏邊咧 Letterland 同 Jolly Phonics 咧都成日用呢一類嘅教學法嘅。如果你想知多啲嘅話，可以睇翻呢2集講點樣去揀優質嘅英文教材。錯誤行為3：想一石二鳥，揀啲中文書，有中文又有英文翻譯，然後咧揀啲好多字嘅生字表，表面上咧好似一次過學好多嘢咁，但係實質咧冇檢查過裏邊嘅一致性咧，好容易造成混亂。舉個例，俾大家望下呢個生字表有咩問題 ？feet、teeth、even、eat， 表面上佢都係練緊 e 嘅音，但係實在咧佢有 e 嘅唔同嘅串法喺裏邊嘅喎。你望下呢個 ea 佢係讀 e， 跟住 even 就咁單一個 e 又係讀 e， 係咪？咁如果你將唔同串法但係同一個音擺喺同一個表嘅時候咧，小朋友其實好容易混亂嘅。因為佢要兼顧個讀音啦，然後又諗下點解個串字係唔同咗喎，咁不如專注咧，淨係搞掂個讀音去。跟住咧，我哋就會講下常見嘅問題。第一，拼音究竟幾多歲學最好咧？我自己就覺得咧 ，native speakers 可以早啲，2歲零左右佢可以學嘅，即係如果佢 ready 嘅話可以學啦。但係如果英文係第2語言嘅話咧，我就建議咧最少4歲先開始學啦，起碼咧佢有英文嘅基本嘅詞彙啦。
佢拼完嗰個字咧，佢知道係講緊啲乜嘢，小朋友先至會有動機去繼續去學嘅。我個人就覺得咧，冇乜必要喺2-3歲嘅時候咧，花好耐時間，即係可能年幾2年啦，去學一啲根本喺5歲嘅時候學咧，學1個月就會識嘅嘢。但係你話係咪所有 second language learners 都要去到4歲先學咧？有一啲係例外嘅情況嚟嘅，例如語文能力較弱嘅小朋友啦，或者自閉症嘅小朋友，佢哋的確係掌握英文發音嗰方面咧，係會覺得容易過中文嘅。咁所以你屋企就算係一個中文環境都好，佢好自然地佢會中意 pick up 英文多啲。呢一類嘅小朋友咧，我覺得佢有一定嘅詞彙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已經可以教佢，唔係一定話要去到4歲嘅。第二，父母嘅英文發音唔標準，係咪就唔應該讀英文故事俾小朋友聽呢？個答案就唔係嘅，因為咧讀故事其實係一個親子活動啦，個重點咧係溝通。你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共學，睇書嘅時候咧揀一啲可以點讀嘅，聽佢讀一次，跟住你同小朋友一齊去讀一次。然後咧研究下啲 expressions 啊同埋 vocabularies 佢哋點樣用，係等於中文嘅乜嘢意思。你可以同小朋友用英文去討論嘅，如果可以嘅話。只不過我就唔建議，如果英文唔係 native 嘅時候咧，你日常生活裏邊淨係同小朋友去講英文，因為呢個情況底下咧，反而會令到小朋友嗰個語言發展係落後咗嘅。到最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小朋友學語文嘅經歷。咁我個女咧而家去5歲半啦，讀緊 Year 1。到學期尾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普通嘅小朋友嚟嘅啫，佢唔係資優。佢幼稚園咧係返一間出名冇嘢學嘅國際學校啦，冇返個 PN 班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都係4歲幾先正式教佢 phonics， 即係例如點樣將啲 sounds 加埋一齊變做一個字嚟讀。咁之前嘅時間咧，我係集中做 ear training 嘅，即係我頭先所講嘅 phonemic awareness 嘅 training 啦。因為英文係聽聲㗎嘛，唔同中文去睇圖像，所以前期嘅 preparation 咧係好重要，就係決定你之後學拼音咧係咪能夠一學就識，進展有幾快。而我個女咧，其實佢一學識 blending 之後咧，佢睇書嗰個能力咧係1年裏邊進步得好快。喺班上面咧，佢而家係睇緊最高 level 嘅書。而佢課後咧，亦都可以獨立睇呢一類型嘅 chapter book 嘅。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成日都讀俾佢聽啦。咁所以到佢自己睇嘅時候，就算嗰個字佢係未必完全拼到，但係咧佢憑住拼得開頭嗰少少咧，同埋佢個腦裏邊本身有呢個字咧，佢就好輕易咁樣去讀到啦。而我自己寫嘅家長課程 Science in Reading 咧，雖然佢係有5個 level 啦，但係我都只係教咗我個女去到 level 3就已經有呢個效果。咁而佢寫作方面嘅發展咧，學校同樣都係冇教過佢寫字同埋串字嘅情況底下咧，就叫我小朋友寫作。咁我起初都會懷疑，咁佢點樣識寫咧？但係呢個教法真係令到佢好自發性咁寫好多嘢嘅喎。而家咧佢每一日放學咧都花差唔多成個幾2個鐘頭咧，自己喺度寫故事啦同埋日記嘅。咁當然佢嘅 spelling 同格式都有改善嘅空間啦。畢竟學校就係中間跳咗咁多個 steps。你都要識得自己去填翻呢啲空間嘅，但係我見佢 vocabularies 係用得幾好，係有 structure 開頭、中間同結尾。而我都知道咧，即係小朋友雖則而家佢都仲係細個，大個咗佢咪仲係可以 keep 住係咁樣咧，係好難講。但係我見到佢已經有一個自主學習嘅雛形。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小朋友嗰個求知慾同埋自信心係遠遠重要過佢學校中英數攞緊啲咩分數翻嚟。而我曾經做過嘅咧，都只不過係適當嘅時候教適當嘅嘢啫。如果你都想教小朋友嘅英文學習方面事半功倍咧，你可以參加我哋嘅家長英文拼寫課程。裏面除咗教英文發音之外咧，仲會教你點樣鼓勵小朋友去閱讀啦、串字，仲可以糾正你自己一直以嚟嘅英文發音添。你可以先睇睇個免費嘅 webinar。裏邊咧有個課程大綱啦，裏邊有分享到我點樣用讀寫治療嘅方法咧去教我自己小朋友嘅英文。如果你覺得你個小朋友嘅個案係特別棘手咧，我哋仲會有一個獨立嘅個別輔導環節啦，去教你點樣處理嘅。最後嘅總結就係學習咧係應該每一日都發生嘅，同保持一個好嘅身形一樣，一定要揾一個方法咧係大家每一日都願意去做啦，同埋大家都開心先可以持之以恆嘅。同埋學語文咧一定係浸翻嚟啦，有啲底層嘅邏輯同埋先後次序一定要搞清楚。千祈唔好盲目跟風啦，覺得好早去學啊，又或者係完全放手唔理啊，愉快童年啊，咁樣就係最好啦。咁你要自己去判斷下乜嘢叫做適當嘅自己。無論小朋友讀緊國際學校又好，本地學校又好，咁學校都只係一個平台嚟嘅啫。到最後發展成點咧，都係各自修行。讀得好嗰啲咧，家長一定係花咗好多心思去研究。如果你嘅小朋友都有學英文方面嘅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鍾意我哋影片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啦，拜拜。